各位大佬，呢條友叫乜鬼嘢話？嗰隻字我又冇有幾識讀，我淨係知道佢不嬲以嚟都係打嘢嘅，打邊爐佢掂唔掂㗎？不過坦白講，係我30年對抗路生涯之中遇到佢。人哋都係第一次嚟嘅咋。唔好意思嚇，呢啲職業病嚟嘅啫。為咗試探出佢有幾多實力，我決定以身相許，唔係以身犯險。嚟，一打出尋日。好嘢嚇！經過我啱先嗰波嘅死亡式試探，可以睇得出佢可能都有我身份之一嘅實力。不過你都咪開心住，可以衝入個塔踩低我吹水強嘅人，由呢度排到廣州火車站啦。你算老幾啊？我家下4級打你5級，可以話係佔盡優勢。鬼仔羅成劈，攞你命！3000攞咗我一血都做埋我嘅對手，你都係老老實實翻去打嘢啦。對公路好危險嘅，知冇？我勸你冇再做無謂嘅掙扎，因為你最掙扎嘅話，我走啦。我屌佢啱先唔係放水係嘛？俾我懟冧一次。如果真係咁嘅話，你就好閪睇唔起我吹水強。我咩風龍冇見過啊？我一日出入嘅大場面次數仲多過我一日屙尿嘅次數嘅。你嚟呢度做咩啊？我話過啦，對公路係好危險嘅話，你唔係冇收到風係嘛？自己條路都未睇掂，就夠膽嚟我嘅環頭扮晒嘢。我唔打你打邊個啊？係咪咁講？嚟喐佢，一打出沉默，一仆街，大招仲未得，不過未使驚住，佢一用就唔甩，一刀2判條鐵，拉斜下先，等多幾難，21A 打出沉默，拜拜，好彩我走得快啊，如果唔係碌場啦。不過我唔會放棄嘅，既然明刀明槍唔夠佢練，暗戰佢應該能防啦啩？燒你老母飛刀，直接一刀沉默鬼仔落船劈，推歪咗少少唔緊要，我一嘢落嚟，冇劈到都未使驚住，再一嘢，去嚇攞你命，3000，嗱曹老闆你喺度做咩啊？鬼仔落船劈，我直頭眼都唔眨下衝上嚟擺出一副，你唔劈我2嘢都咪使旨意走嘅嗰種架勢，而佢見到我咁猛，亦都爭啲嚇到嚟苗啦。我嘅目標係嚟呢條屋企，但你時不時叫我買雷迪，又係曹老闆過嚟搞震。若果你認為咁樣嚟分散我嘅注意力就可以踩低我嘅話，咁又嚟。好，既然係咁，嚟咗就唔好走啦。鬼仔落船劈，係你自己作死㗎吓，唔好怪我。收皮啦！開始撤退。